可能你喺外國啦，你會覺得你要感受一下人哋嘅文化，係啦，你先會覺得你真係喺外國生活緊。富同毛毛終於嚟到新加坡啦。係啦，大家都知啦，平時兩個都買下股票噶嘛。咁史蒂夫係用邊個 broker 嚟買股票嘅咧？咁平時咧我就會用翻香港嘅富途牛牛啦。咁其實就真係依家啱嚟到新加坡嘅富途毛毛嘅。係啦，咁富途毛毛究竟有咩好咧？就係咧佢一個 app 就可以買晒新加坡、香港同埋美國股票啊，同埋佣金咧都比銀行係低好多好多嘅喎。加上呢，佢嘅界面非常之清晰啦，同埋資料都非常之多嘅。冇錯，加埋呢個富途毛毛仲有個 desktop 嘅版本嘅喎，所以無論係做 day trade 啦，或者係做 long term investment 啦，都係非常之好用㗎。所以如果大家想開戶並且獲得呢個蘋果股票嘅話咧，就即刻去我哋下條 link 度開呢個戶口啦。大家好啊，歡迎到90後生活投資頻道，我係史蒂夫，我係大夫。咁今日呢條片嘅主題咧就係新加坡改變我哋嘅5樣嘢啦，係咪？冇錯啦。咁呢條片咧其實係同其他新加坡嘅 YouTuber 一齊合作拍嘅噃。咁呢條片咧我哋都會睇同一日啦，喺 YouTube 上面出嘅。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記住喺翻下邊啲 link 嗰度啊，揾翻其他 YouTuber 嘅片嚟睇翻啦。好啦，事不宜遲啦，咁我哋即刻講下邊5樣嘢改變咗我哋啦喺新加坡，係咪？冇錯。咁第一樣嘢就梗係更加獨立啦，係咪？冇錯啦。咁我哋兩個人嚟到新加坡，你唔獨立都唔得啦，係咪？因為無依無靠噶嘛呢度。你唔可以話靠朋友啊、靠上司啊等等嘅嘢嘅喺度。因為我哋嚟嘅時候咧，其實都係冇朋友嘅，即係可能我哋兩個就係自己唯一嘅朋友啦嗰陣時。跟住父母又唔喺身邊喎，咁其實嗰陣時好多嘢都要自己處理啦。譬如話去租樓啦、整電話卡啊呢啲林林森森嘅嘢咧，我哋都係要自己去處理嘅。咁我哋以前喺香港嘅時候咧，我係習慣咗其實父母幫你搞掂晒呢啲嘢噶嘛，冇錯。咁我就唔使擔心噶啦。但係嚟咗新加坡之後咧，因為環境所逼啊，咁都冇人幫到你啦，咁就要逼自己去完成咗呢啲平時冇幫你做嘅嘢啦。咁變相其實都更加獨立嘅，真係。因為其實你話揾樓咧都唔簡單嘅。一嚟你要知道邊個網站喺新加坡啲人成日用嘅咧。咁嗰個網站係咪信譽好好咧？係咪？同埋究竟租樓有啲咩資料啊？咁都係要做一啲 research 你先知道嘅。冇錯。整銀行賬戶都係同一個道理咯。因為外國人嘅話，可能要嘅資料比較多咯。咁所以我哋兩個咧都需要搜集一啲資料，先可以去申請呢啲咁嘅嘢啦，變得更加獨立啦，同埋知道更加多嘅嘢。咁我記得有一次咧，我哋之前冷氣咧就漏水喎，即係屋企冷氣漏水喎。咁我哋嗰陣時咧就冇處理呢個漏水經驗噶嘛，就唔知點樣算好啦。咁後尾就花咗啲少時間去上網揾啲師傅嚟幫我哋搞掂咗呢個冷氣漏水嘅問題嘅。咁其實如果喺香港呢啲問題，多數都交俾可能你阿伯去搞掂㗎啦，係咪先？又或者揾翻啲熟嘅人啊，即係親戚啊、朋友咁，可能佢哋本身做呢一行嘅，就可以幫到我哋咁樣啦。但係新加坡嘅我就唔識人㗎嘛，咁當時花少少時間喺啲處理啲屋企嘅臨審嘢嘅上面嘅。其實屋企呢啲瑣碎其實真係好多嘅，有時真係要洗下洗衣機啊，跟住幫啲冷氣做保養啊，呢啲其實都幾嘥時間嘅有時。即係唔係話好難做，不過真係有時都幾嘥時間嘅，即係你都體驗到阿媽平時喺屋企打理頭家都幾辛苦，講真。同埋我記得第一次我哋租樓嘅時候咧，就發現嗰個花灑個力度好似唔係幾夠啊。因為我哋當初嚟到新加坡嘅時候，第一次租樓嘅時候咧，就冇咁多經驗啊嘛，就唔知原來呢啲嘢都要 check 嘅，係咪？係啦，嗰陣時出咗啲普通嘅燈啊，即係啲櫃有冇爛啊嗰啲就算啦。咁其實有啲細節位都係冇 check 到。係啊。即係譬如係啱先提到嘅花灑嘅力度啦，因為原來有啲花灑真係唔係好大力嘅，因為如果你冇力嘅話，其實我覺得沖得唔乾淨㗎嘛。又或者係廁所漏水，我記得第二次我哋睇樓嘅時候咧，個廁所真係漏水，俾我試完之後，係啦，啲水係喺嗰個底度滲出嚟嘅。咁好彩都係有笑，即係呢啲真係經驗得出嚟咯。即係你唔自己做過呢樣嘢，你都唔知道原來係要驗啲咁嘅嘢嘅。係啦，好啦，咁第二個新加坡改變我哋嘅嘢咧，就係咧喺新加坡嘅時候咧，我哋係更加中意用單車嚟代步嘅。即係相比起巴士或者行路，我哋更加係中意踩單車嘅。咁點解咧？一嚟首先可以慳翻搭車錢啦，第二就可以環保啲啦，第三仲可以做埋運動添，即係一舉三得啊，係咪？係啊，所以我哋嚟到新加坡之後咧，幾個月咧，我哋就買咗個單車啦。冇錯，冇錯。買咗單車之後咧，基本上無論係買嘢啊，定係想喐下咁，我都係會選擇單車去代步嘅，因為真係非常之方便，同埋好多位都可以泊單車喎。呢度新加坡係真係好多位可以泊單車，但香港就唔得啦。香港市區咧，譬如話九龍或者香港島嗰邊，其實啲路係比較窄嘅，一嚟，二嚟就好多人啊，所以踩單車都比較危險。係啦，同埋我覺得呢邊嘅人咧，相對可能我諗佢哋壓力冇咁大啦，我唔知係咪。如果你叮佢咧，佢哋都好有禮貌咁讓你嘅。係啦，係啦，就唔會咁樣踩單車上嚟都覺得開心啲嘅。不過咧，最近咧我就有件好唔開心嘅事。係咩事咧？就係我派喺屋企樓下嘅單車，唔知點解俾人偷咗張凳，嗰張單車凳俾人偷咗。即係佢係偷你張凳，唔係偷你架單車。係啦，咁我有一日朝早諗住起身啦，諗住落去踩單車啦，結果咧我發現有張凳唔見咗，我覺得好奇怪，點解佢會偷咗張凳嘅咧？係咯。
點解唔成架偷如果偷嘅話？係咯，我都覺得好奇怪。咁跟住我就去買咗個新嘅凳啦，咁都嘥咗40幾50蚊波子嘅。然後嗰個職員都好好啊，佢就教我點樣再即係鎖好個單車，要鎖埋張凳咁樣。咁所以呢啲都係一啲好好嘅經驗咯，話俾我聽。其實原來凳咧都會有人偷嘅，咁所以咧你小心啲鎖好。我依家咧就會拍喺一啲比較近嗰啲閉路電視嘅位置咯，因為我之前拍嗰位雖然係停單車嘅位，但係可能閉路電視咁啱就射唔到去嗰個位。哦，咁所以依家咧我盡量都會拍喺閉路電視下面嗰個位咯，咁就安全啲。咁就安全啲啊，係啦。第三樣嘢咧就係我哋大膽咗好多啊！唔理係生活上啊，定係旅行上啊，定係食嘢上咧，我哋都大膽咗好多喎。唔知係咪因為喺外地關係啦，所以我哋係比較有一個心態咧去試唔同嘅新嘢嘅。譬如之前話試嗰啲東南亞飲品啦，冇錯。即係有啲嘅話香港試可能真係唔會咁試去講。仲有譬如係印度嘢咯，因為基本上如果係香港或者理論上我就係應該會食香港嘢啊、日本嘢啊，同埋一啲西方嘢嘅啫。理論上我根本就唔會專登走去食啲印度嘢。冇錯。但係呢度就唔同啦，因為印度文化都幾濃厚嘅，同埋可能你喺外國啦，你會覺得你要感受一下人哋嘅文化，你先會覺得你真係喺外國生活緊嘅。咁所以咧，我哋好多時咧都會食一啲印度嘢，應該基本上我甚至乎差唔多每個禮拜都食一次印度嘢咁滯。同埋都會試下其他唔同國家嘅嘢嘅新加坡。馬拉嘢咯，馬拉嘢都幾好食嘅其實。同埋最重要嘅一樣嘢咧，咁雖然依家做唔到啦，但係之後我都希望可以繼續做啦，就係去旅行嘅。我係完全冇試過自己去旅行嘅，如果喺香港嘅話，因為通常你啲朋友都係喺附近啫嘛。咁你一叫喂去旅行喎，咁一齊去啦，係咪？但係喺呢度咧就比較難，因為你啲朋友喺香港啦，你哋基本上生活上面已經好少接觸㗎，你都唔知佢啲假期係點，係咪？咁所以咧比較難去約個時間去一齊去旅行嘅。咁嚟到新加坡，一嚟你社交少咗，時間多咗好多啦；二嚟就係因為你喺外國咧，你會更加想去探索其他附近嘅國家，呢啲係好珍貴嘅一啲機會嚟㗎。因為香港基本上你唔會可以咁平去到附近嘅國家。冇錯。咁所以咧，為咗好好利用呢個機會咧，咁就挑戰咗自己一個去旅行啦。咁我哋兩個都試過自己一個去旅行嘅，都係一個非常之正嘅一個體驗。咁雖然或多或少都有少少寂寞嘅自己去旅行，但係真係會刺激好多咯，我覺得。同埋一個人去旅行嘅時候咧，可能就一個人去啦，或者會覺得寂寞啦，咁其實都會揾機會啊，去同當地人接觸嘅。冇錯。係啦，咁你就會更加理解當地嘅文化啦，同埋都可能同下唔同人做朋友咁樣嘅。我記得去越南嘅時候咧，我都專登參加咗嗰啲當地嘅旅行團啦。咁就去參觀嗰啲地洞啦。咁我當時都有同其他唔同國籍嘅人傾下偈啊，咁啊了解下，咁其實都幾開心嘅。呢啲咁樣當地嘅旅行團咧，咁雖然未必可以識到當地人，但係都會識到其他國籍嘅人，都唔錯嘅。冇錯。第四個啊，新加坡改變我哋嘅嘢咧，就係咧我哋嘅視野擴闊咗好多啊。特別喺文化上邊啊，因為大家都知新加坡有唔同種族嘅人啦。咁同時都有好多唔同國家嘅外國人喺度做嘢嘅，其實係一個好國際化城市嚟嘅。所以喺新加坡你係好容易咧係感受到唔同地方嘅文化同埋唔同人嘅嗰種文化嘅。因為譬如我中意打籃球啦，咁喺籃球場上都會認識好多唔同種族嘅人啦。咁佢哋有陣時為休息嘅時候，咁咪可能傾下平時自己國家會做啲乜嘢啊，咁自己國家講緊個點嘅國家，有啲乜嘢地方好去啊，有啲乜嘢好食啊等等嘅嘢咯。特別係打波嘅時候會遇到好多菲律賓人咯。咁佢哋其實我覺得佢哋係一個好愉快嘅民族咯，因為同佢哋傾下偈之後咧，我就發現佢哋係一個即係好開朗、好願意 share 佢哋自己嘅嘢俾人哋嘅一個民族咯。因為我哋之前都去過菲律賓嘅，咁其實都見到佢哋都比較開心嘅。好中意唱歌跳舞嘅。係啦，好中意唱歌跳舞。除咗菲律賓人比較多之後，蒙古人啊，呢個歐洲人啊等等嘅種族咧，我哋都遇過嘅。咁其實佢哋都係一啲比較 nice 嘅一啲人嚟嘅。冇錯冇錯。就唔會好 aggressive 咯，即係唔會有一啲discrimination 啊等等嘅嘢喺度出現咯。咁所以我覺得打波上嚟咧，個文化係比較和平啲嘅、友善啲嘅喺度。同埋有樣嘢就好得意嘅，喺香港基本上唔會做嘅就係，當你去到一間餐廳嘅時候，你會見到好多唔同即係唔識嘅菜式名嘅時候咧，你會走去 Google search。係啊，冇錯。你 Google search 完之後，你就會發現，原來呢個菜個名係咁樣讀嘅，原來呢個菜
係咩材料整嘅，或者係邊度嚟嘅，甚至乎係點解有呢個歷史啊等等，你都係因為去一啲唔同嘅餐廳啊，因為有好多唔同國籍嘅餐廳嘛，咁所以你就會了解到更多關於唔同料理嘅一啲文化同埋歷史咯。係啦，我記得有一次都有去食呢個西班牙嘅餐廳。係啊，西班牙都係一個。咁佢 menu 咧係真係西班牙文嚟嘅，佢主要係冇英文 menu 咁，真係要硬住頭皮去 Google search 睇嗰個係咩菜先啦。冇錯。咁你點嘅時候又唔識讀咁，唯有只可以講 this 啦咁樣就，其實係幾有趣經驗嚟嘅。咁當中可能你會學到一啲唔同國家啲好出名嘅菜式啦，同埋會了解到佢哋嗰個料理嘅文化同埋呢啲調味嘅文化係點樣㗎啦。即係其實同我哋華人係好唔同嘅，講真。冇錯。即係譬如我都去過一啲叫做譬如係墨西哥餐廳啦。哇！嗰啲辣椒醬多到咧，即係佢係有唔同種類嘅辣椒醬，擺喺嗰度。跟住其實佢問你嘅時候，我真係有咁多辣椒醬揀嘅。係啦，我其實基本上我以為辣椒醬得一種嘅啫，就係嗰種即係嗰隻味啦，即係嗰種辣味啦。原來辣椒醬都有好多唔同味道嘅，甚至乎你去到一啲土耳其餐廳啦，咁你會見到好多外星文咁樣嘅嘢。咁其實呢啲咧，你唔 search 咧，你都唔會知道嗰啲料理究竟係乜嘢嚟嘅。如果你唔 search，基本上係唔會叫咁滯，因為你會怕試呢啲咁嘅嘢噶嘛。如果喺香港我嘅話咧，我覺得應該我一定唔會揀。冇錯，即係香港最大路都係同 friend 一齊會食日本菜啊、韓國菜啲，一定係呢啲噶啦。即係好少會為咗個 friend 去食西班牙菜，其實真係好少。係啊，即係墨西哥菜啊、西班牙菜、土耳其菜，基本上你唔會專登走去食咯。其實食嘢我覺得係一個非常之容易了解其他人嘅文化嘅一個好好嘅方法。最後一個新加坡改變我哋嘅嘢咧，就係咧，我哋更加識得理財啊！非常之重要，我覺得呢個係啦，因為以前喺香港嘅時候咧，我哋同爸爸媽媽住噶嘛，咁由細到大咧都係阿爸阿媽幫我哋保管住啲錢啦，即係利是錢啊、零用錢等等啦，甚至乎有啲人啊，佢買股票咧，可能都係阿爸阿媽教佢點樣買。但係嚟新加坡之後咧，因為又係冇爸爸媽媽喺身邊啊嘛，咁好多嘢就自己做啦，係咪先？特別係理財呢啲咁重要嘅環節，就更加唔可以假手於人嘅。講真，即係錢係好辛苦咁揾翻嚟噶嘛，咁當然要自己好好咁 manage 啊。冇錯，係啦，唔可以亂咁使咗佢噶嘛。咁喺好好地儲錢嘅同時，要點樣增值嘅財富咧，都係好重要嘅。咁投資啲嘢梗係要趁後生㗎啦。所以我哋喺新加坡嘅時候咧，有時間就會好好研究啊，唔同國家股票啊、債券啊呢啲投資產品咁樣嘅。特別係美國股票啦，我哋研究得最多啦，係咪先？其次就可能香港股票啦，因為我哋香港人就比較熟悉嗰啲香港公司啊嘛。咁最近我哋兩個都研究緊呢個加密貨幣市場係點樣運作㗎啦，可能將來都會投資下嘅，係咯。咁其實我相信大部分人啊，甚至乎係香港人咧嘅理財觀念都來自父母啦，係咪？唔係話父母嗰套唔好啊，可能父母當時嗰個資訊方面冇咁發達咧，可能限制於喺投資喺香港市場嗰度。冇錯。我不得不承認，香港市場的確有好多好嘢嘅，但係好嘢通常都係一啲大嘢咯。細嘢嘅，即係譬如一啲細價股啊，通常咧都唔係好嘢㗎啦喺香港市場。冇錯，係啦。我記得當時喺大學嘅時候，我哋都投資咗好多錢喺香港股票度，都輸過好多錢嘅，係啦。咁其實當我哋喺新加坡嘅時候，更加多時間學識其他唔同國家市場啊嘅一啲股票嘅時候咧，就會發現原來香港其實係世界裏邊其中一個市場啫。係啦，其實仲有好多唔同嘅市場，譬如係歐洲市場啊，或者係美國市場係最大市場啦，甚至乎係一啲 ETF 啊，都冇諗過 ETF 原來可以升咁多嘅。係啦，同埋 ETF 可以咁多類型嘅喎。係咯，係你估都估唔到。因為香港嘅話，你最多可能有呢個南方50啦，即係講緊大陸嘅股票啊，甚至乎係盈富基金啊、恒生指數股票啊、恒生科技指數嘅股票啊等等嘅嘢啦，係咪？但係去到美國市場嘅時候咧，你會發現哇！真係林林總總好多唔同類型嘅 ETF 啊，佢都有。冇錯。譬如係醫療類啊，又或者係寵物啊、半導體啊，甚至乎係一啲每月派息係啊、每週派息係啊，仲有 IPO 係啊、電競係啊等等。哇！真係只要你諗到嘅嘢，基本上佢都有啊。我覺得真係一個非常之多元化一個市場咯。所以及早接觸美國市場，我覺得係一個非常好嘅事咯。除咗投資之外啦，收入同支出嘅控制都係非常之重要嘅，因為你隻身喺新加坡啊嘛，係咪？如果你每月都用晒啲錢嘅話，咁點算啊？即係萬一有咩事，可能有病啊，甚至乎有啲咩意外啊，或者突然間需要一筆錢嘅時候咧，你都要預先計算好。如果唔係喺新加坡真係好大鑊。雖然你話可以問朋友借錢啦，但係朋友唔一定借俾你㗎嘛。咁其實好多時你都要靠自己做先得嘅。咁所以呢個支出方面咧都要控制得好好咯。咁其實我哋兩個咧每個月都要擺一個固定金額咧喺股票上邊做投資嘅。咁啊當儲錢啦入嚟，二嚟就當增值咁樣用嘅。
咁其他剩低嘅錢可能就撥去生活嗰邊啦，同埋都會好嚴格咁控制我哋支出，就唔會令自己使得咗嘅咁樣嘅。同埋為咗避免呢個新加坡紙嘅波動咧，咁我哋有陣時咧都會換啲外幣咯，換啲比較穩定嘅外幣，譬如係美金啊、yen 啊，我哋都會定時換下嘅，平衡翻嗰個風險啊。因為其實新加坡紙都比較波動嘅，如果你睇翻嘅話，咁雖然依家可能比較強啦對翻港元，但係比較弱嘅時候點算呢？因為都試過5.3啊、5.4嘅時候，你如果要換大額嘅時候咧，都會蝕好多錢嘅。咁所以當你有某啲資產係喺日元啊，甚至美元嘅時候咧，你換起錢上嚟咧，個波動性冇咁大咧，咁都唔會蝕好多錢。咁如果大家有興趣投資股票嘅話咧，都可以去翻我哋下邊條 link 嗰度啊，即係揾翻呢個富途姆姆嘅 link 嚟開呢個戶口嚟買股票嘅。咁呢個富途姆姆都可以買到新加坡啦、美國同埋香港股票都幾好用噶。咁大家記住啦，呢條片咧我哋係同8位唔同新加坡嘅 YouTuber 一齊合作嘅。咁當中可能有大家比較熟悉嘅 Irene 啦、Rainy 佢哋嘅。咁大家有興趣嘅話，記住去翻我哋下邊啦，揾翻佢哋嘅 channel 嚟睇翻啊。冇錯啦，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記得 share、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啊。我哋下次見，拜拜。Oh my god！ 李顯龍說要 lockdown 嘞，不行不行，我一定要去買 toilet paper 回來。baby， 你覺得我買這樣多 toilet paper 夠我們打漢 CB 嗎？這裡是新加坡警察總部這樣子的電話，然後他就叫我去警察總部報到，辦什麼事情我就來 interview， 為什麼叫我去警察總部報到？我大概只要把那條路走大概10遍，我就可以記得那條路的方向怎麼走。井底之蛙，咁第一次聽到梗係嚇，點解會咁嘅？嚇，原來係咁㗎！跟住咧無端端除褲啦，覺得你做得多虧心事咧，你就唔好嚟新加坡啦。佢對香港人嘅睇法係點樣啊？唔知係咪因為喺外地關係啦，所以我哋係比較有一個心態咧去試唔同嘅新嘢嘅。譬如之前話試嗰啲東南亞飲品啦，冇錯，即係有啲嘅話香港試可能真係唔會咁試去講。嗰種嘅滿足感，簡直係好似沙漠上面嘅綠洲。我真係問多咗陌生人咧攞電話㗎。入侵了我的生活。我相信放在那邊的東西應該很安全吧，應該會沒有人敢拿吧。